嗯。撳咩下撳地下停啊！呢個咩手咧就嗱，呢度有使唔使停啊？唔好停，一路睇住我指環呢啲啊。撳咗我停。好，停一停。咁啊叫撞咁打啦。其實打咧你就會直推，直推嘅。但係如果譬如頭先阿寶咧嗱，佢如果咪人手打咧就唔係，佢就唔係呢度打先嘅，呢度點先嘅嚇，手指手掌呢度到呢度咁出嚟係咪向上去啊？可能如果咁樣咧，你又向前；如果咁樣咧嗱。隻手喺呢度，手指掂先，望住我呢度，拋住個鏡頭，手指呢度先掂，手指呢度，大特寫都唔怕呢度睇住我。如果呢度咧，譬如呢度咧，我喺呢度，做得可以，可以喺度咁樣。如果咁樣咧就唔得啦，咁就打你啦。但係如果我俾人手，我咁去咧可以，可以咁去啦。呢隻一樣可以喺度。可以咁做，咁樣咁打咧就唔得啦。如果好啦，你咁打我，你咁打我，唔好用俾人手。你咁打我咧，我可以咁樣，呢度就斷啦，呢度俾我，係咪啊？或者喺度俾我，而家打嚟，我可以，可以喺呢度，或者可以喺度，嚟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用俾人手咧，要推我呢度，去咁拖我就係。我會咁樣啦，係嘛？嗱，你過嚟啦，係啦，我會咁去啦，即係一樣啫嘛喺度啦，咁啊，但係如果我咁打你咧，你都係撞擊你啫，我咁打你冇用㗎嚇，但係咁去咧就好犀利嗰種，想好自然就吞㗎，但係如果你一開始咁樣咧，咁打我啦，我打你唔好用嘅人手。一開始打過嚟，頂住你，我呢度，你就縮低，呢度斷，呢度爆㗎會，係啊，我咁打你一樣都唔好，我咁打你頂住啦，你一撳我手踭，我都頂唔順㗎，係嘛，頂唔順啦，但係如果我咁樣，你試下撳我手踭，你一撳我手踭，我打你出去咯。我而家俾人手，你撳我手踭，如果我咁樣，你撳我手踭，我頂咗落去，推咗落去啦嚇。但我如果咁推，咁又拋佢出去，OK 啦，夠示範㗎啦。